千金深油啊，係咪好出奇呢？喺香港而家一個咁日日都咁熱、咁潮濕、咁翳焗嘅天氣，竟然可以用油，係真係可以。呢個係我非常之中意嘅產品，暫時為止將佢擺喺我用過嘅第一名，即係我用過嘅油類嘅第一名。咁咧，首先講講佢嗰個官方說明先啦。咁佢咧又係由中藥精油配製而成啦，係一種全效全方位嘅中藥嫩膚發酵精油啦。咁佢質地輕巧油膩而不黏啦。咁咧你可以用按摩咧加速吸收啦、抗氧化啦，亦都可以緊緻毛孔、修護細紋啦、紅潤美肌嫩膚啦。咁又可以去黃活血美肌、解皮膚熱毒啦，增強咧細胞免疫力、延護抗衰老啦，有多抑壓黑色素啊、美白保濕天然等樣功能嘅，覺得好香嘅。咁我就聞咧就覺得係主要係深味咯。我每日用4滴左右嘅啫，因為我搽埋條頸就用4滴咯。我中意佢嘅極讚優點就係佢真係唔腍唔油咧，佢質地薄得嚟咧，你印完塊面咧。喺我嘅乾皮上塊面上邊咧，我係完全吸收晒，即係可能因為我哋都乾皮吸得太勁啦，我搽完印完之後咯，覺得咧塊面係潤咗咯，即係塊面咧係滋潤咗，咁但係咧有脹卜卜嘅感覺嘅，咁就有彈性咗啦，我都覺得。咁但係咧，你話有冇油感啊同埋立嘅感覺係完全冇。我哋呢度2滴啦，咁我平時就係用4滴嘅，就盡量搓熱佢啦，但係其實咧，大家見到啦，我嘅手係即刻擰咗滋潤咗啦。但係你睇下，係爽嘅，呢個係令我好驚喜嘅一件產品咧。佢都係一般精華油嘅效果都係做到，但係佢嗰個質地真係非常讚。